今日嚟廣州一間老牌嘅5星級酒店東方賓館嘆個早茶。呢個早茶呢，茶位仲有點心、服務費。如果你現金埋單嘅話，咁要花250蚊有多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喺美團上買券嚟食呢個早餐，我只係花咗80蚊人民幣搞掂所有嘅費用啦。咁我食咗啲乜嘢呢？有牛肉拉腸啦、蝦餃啦、叉燒酥啦、皮蛋瘦肉粥啦。皮蛋瘦肉粥呢，佢仲送呢個油炸鬼。咁另外仲有雞仔餅啦，雞仔餅係送嘅。咁最後呢，仲有木瓜雪耳嘅糖水，啲出品超正，出品一流，呢個係冇得懷疑嘅。佢係5星級酒店，份量亦都好足，我一個人食唔晒，只有打包返屋企。咁點解我能夠花到咁少嘅錢食到咁貴嘅嘢呢？咁詳細嘅攻略呢，我會喺我下一個視頻長視頻呢就會同大家講，因為短視頻呢唔可以發得太長，太長嘅話呢佢會自動 cut 嘅。好啦，咁你留意我下一個視頻啦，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鈴鈴，你咁就唔會錯過我每一個視頻㗎啦。